家好，我係 Coach John。咁今日咧，本來係落雨嘅呢幾日，風和日麗啦，係啦。咁咧我咧就想拍條片咧，係關於咧呢個咧點解我打個波成日都會落網嘅咧？咁咧其實咧我哋打波咧係需要 low to high 嘅。咩叫 low to high 咧？嗱，聽就聽得多啦，教練都會成日講嘅。low to high 咧就係咧我哋咧 ready 嘅時候，嗱我側邊咁樣啦，側邊咁樣睇啦，係啦 ready 嘅時候。係啦，或者咁拉後啦，或者咁樣拉啦，係啦，係咧呢個位咧係唔會太高嘅，係啦。當然我哋要諗埋我哋擊球點喺邊啦，係啦。如果個波飛埋嚟咧，係咧唔係太高嘅，係咧腰或者咧係膝頭哥腳呢度到咧，呢度到係啊呢個位度唔係太高嘅，呢個位打咧，咁樣咧我哋咧係需要 low 嘅意思咧係 ready 嘅時候出板嘅時候 ready 呢個位咧係 low。但係咧打個波嘅時候咧，或者收咧係 high， 係啦，呢個叫 low to high， 係啦，呢個叫 low to high。嗱正面咁睇，嗱 low， 嗱咁樣係 low啦，見唔見到？嗱喺個身體嘅後邊，我哋唔好 over rotate 啊，係啦，身體後邊嚇喺後邊得㗎啦。low 擊球 to high 係啦。咁咩叫唔係 low to high 咧？就或者係做得唔啱係點咧？就係咧打橫就咁打橫係啦。亦都咧唔係擺上膊頭或者係高少少收嘅，即係純粹就咁齋打橫嘅啫。咁你會諗到咧，如果你個波嗱高點就可以打橫啦，高點咧就可以打橫咁樣係啦 ，across 落去啦。但係如果係低嘅話，你都係咧冇 low to high就咁打橫打咧，有時都會過到網嘅，係啦，有時都會一打咧個波飛高嗱，一打個波飛高咧都會過到網嘅。但係咧，如果你經常都係打橫嘅咧，就會落網噶啦。咁當然咧，仲有一啲原因啦，仲有啲原因係點解會成日都落網啦？就係咧，我哋咧成隻手去，係啦，成隻手去。呢種打法咧唔係唔得嘅。以前咧 old school 啲嘅打法咧係成隻手去嘅，即係成個大桿、成支大桿、成隻手臂咁樣去嘅，係啦。如果你成隻手臂咁樣去，加上呢個膊頭好勁咧，係啦，咁樣轉咧，咁樣打個波咧。即係冇接嘅，冇接 elbow 嘅，成隻手長桿咁打，加埋呢個膊頭咁樣揈落去，係啦，會係好容易落網嘅。第三咧就係咧，我哋嘅習慣啦，我哋嘅習慣成日都係好貼網嘅，總之就好貼網啦，咁咧就好容易落網啦。其實我哋喺打個波過網嗰度咧係要高少少，我哋要奄高少少，奄高啲，預高啲，係啦，個過網高度要高啲，咁咧就會 safety。啲嘅，咁我哋就示範下我哋點樣打咯喎。嗱，第一樣嘢啦，我哋咧落網，我哋成日都落網嘅，我哋冇 low to high， 我哋打橫嘅啫，打橫就咁打橫，係啦，打橫咪好容易落網咯。個過網高度咧好低嘅，齋打橫，係啦，就會好容易落網噶啦。好，咁我哋由 low to high 簡單啲咧，所有波咧都係 low to high。我哋嘅擊球點咧，首先係呢度先啦，唔係高波嚟嘅，喺呢度係啦。low to high 係啦，咁咧就會咧個波咧會有一個拋物線咧咁樣過網噶啦。擊球點咧係低，跟住插上去高嘅 low to high 係啦 ，low to high 係啦。嗱，記住 ready 係 low to high 係啦，咁咧個波咧就會好安全地咁飛過網噶啦。好，第二個 point。就係咧，我哋成支臂咁去嘅，成支臂好 old school 嘅打法，即係咧都係 low to high 嘅，但係咧你成支桿咁去，加埋個膊頭，係啦，哇，好生硬啊，係啊，好辛苦嘅。但係咧，以前咧阿 Coach John 都係咁打嘅，成隻手去嘅，冇接嘅，係啦。打 cross court 會點咧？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啦，經常都會咁樣落網嘅。係啦，又好似好勁咁樣啊！我想大力啲打，一打咧就會打落網噶啦。好，咁點樣改善咧？咁當然咧，我哋要接 elbow 啦，我哋接個 elbow， 我哋係要收嘅，我哋要收嘅個 elbow。係啦，打完直手打完係要收嘅。嗱，咁樣已經好多噶啦。嗱，又唔使咁大力收，係啦，我哋唔好成支桿咁樣個膊頭咁樣懟出去。好，第三。就係咧，唔知點解，總之咧，我總之成日落網啦。咁應該點做咧？預高少少過網，奄高啲，係啦。嗱，好中意好貼網嘅朋友仔，係啦，咁咪會落網咯。
好貼網，落網，係啦，好貼網，係啦，賴網，係啦。咁我哋要點做啊？咁我哋識得咧aim高啲，諗高啲個網高度。咁其實點樣會高啲咧？我哋打少少個波底。嗱，我哋個波咧係有一個中心點嘅，有個中心點。我哋稍微咧個中心點低少少，指低少少，即係將個波咧擊球點咧係打個波底，係啦。咁咧唔係話即係咁樣打上去啦，唔係咁樣打上去啦，係少少波底咧個波已經係會高啲噶啦。嗱，aim高啲，係啦，諗高啲。嗱，諗高啲，我哋差唔多咧有1倍個網嘅高度嘅，即係一個網嘅1倍個高度，高啲，係啦，高少少個網，高啲，係啦，煙嘅呢球，高啲，係啦，高啲，係啦，咁樣咧，就算咧你稍有不慎，個波低咗咧，都唔會落網咯，係啦，會因為有個安全距離啊嘛。係啦，你預高啲嘅，再低翻少少都係過網。你好貼網嘅呢球，係啦，你稍微有一次低少少咧就落咗網啦，係啦。咁希望呢條片咧都幫到大家啦，歡迎大家 join 我嘅 private lesson 啦，係啦，亦都係歡迎大家去查詢嘅。